Hello，大家好，係今日咧，我哋咧請咗兩位特別嘅嘉賓嚟參與我哋今日嘅拍攝。咁首先歡迎我哋美如啦，同埋聚海，同大家打個招呼好唔好啊？大家好。Hello，大家好。OK， 好，咁我哋咧今日咧主要係講咩內容咧？首先咧，我哋諗下復活節係幾時啊？今年復活節係4月5號。5號，係啊係啊，係大家都知啊。冇錯，大家都知係啊，好5號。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復活節之前嗰個禮拜好似有一個特別嘅節日㗎喎，美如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好啊，好啊，唔該，琪琪。咁咧其實咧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講嘅主題啦，想同大家分享下棕樹主日啦。咁咧棕樹主日咧，其實咧亦都係復活節主日之前一個禮拜日嚟嘅。咁咧點解會叫棕樹主日咧？其實咧最主要係紀念翻主耶穌當年咧，佢進入耶路撒冷城，騎住驢駒子，而咧好多嘅街上面嘅人民咧都係向佢歡呼，大家咧都係揸住棕樹枝，咁咧就係好似歡迎主耶穌，好似一個榮耀嘅君王咁樣去進入耶路撒冷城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棕樹主日嘅一個起源啦。咁啊，仲有冇補充啊？其實棕樹主日，耶穌以榮耀嘅王進入呢個耶路撒冷城，亦都標誌住佢哋以色列民嘅期望，係期望呢位榮耀嘅王帶嚟俾佢哋係有拯救，係脫離咗羅馬帝國嘅統治咁樣嘅。咁所以喺當日嘅時候咧，即係萬民喺夾道兩邊咧，都去歡呼嚟到係讓呢位主耶穌騎住驢駒進入耶路撒冷城，應驗咗舊約先知嘅預言。係啦，冇錯，係啊，就係咁咯。係我而家都清楚咗好多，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嘅棕樹主日咧就應該係早一個星期，係3月29號。29號啦。係啦，冇錯，3月29係啦，亦都係我哋嘅聖週嘅 Holy Week 嘅開始啦。咁樣明白？好。係，我諗下先。咁但係棕樹主日咧，我哋好似要做一啲嘅禮儀㗎喎，係咪啊？有冇咩印象？我哋基督教嘅傳統裏面有啲咩嘅儀式係要做下嘅咧？係美如可以分享下同我哋。咁就即係大家咧，如果係有參與我哋嘅崇拜嘅話咧，其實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棕樹主日嗰一個嘅主日嘅崇拜咧，我哋唔係咧喺入咗去聖殿裏面咧去開始嘅喎，我哋全部嘅信徒咧，啲會友咧都會係聚集喺聖殿外邊，而咧每一個人咧都係揸住一支大大嘅棕樹枝，咁然後咧牧師咧就會開始個崇拜，講一啲禱文啦，同埋講一啲禱告啊，咁咧然後咧就帶領住我哋一路唱詩咧進入去聖堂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模仿翻或者 symbolize 翻喺當年主耶穌進入去耶路撒冷城，去俾接受民眾嘅歡呼嗰個時刻。係啊！你咁講我就好記得啦。係啊。細個都係主日學老師都會同我哋一齊唱歌啦，然之後咧就攞住呢啲棕樹枝，慢慢咁樣行入去，擺喺嗰個聖壇面前。係啦，冇錯啦。咁咧，同埋咧之後咧，我哋仲會攞一個小小嘅棕樹枝俾大家紀念㗎喎。咁咧，只不過佢乾咗啫，原先就係綠色嘅，係咪？咁咧，呢一個棕樹枝咧，亦都會係可以擺你嘅工作間啦，或者擺你屋企啦，或者你架車啦。咁咧，然後咧就係去俾大家咧望到咧，都會記得翻主耶穌佢為我哋受難、釘十架、復活呢一個嘅恩典咯。冇錯，係啊。好啊。最後，叔叔有冇咩嘅補充啊？對於如果大家記得我哋喺大齋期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咪有個蒙灰嘅崇拜嘅。係。咁嗰啲灰係點樣嚟嘅咧？就係每年我哋棕樹主日完咗之後，嗰啲棕樹枝咧，我哋係會風乾咗之後咧，喺第二年係有一個特別嘅儀式去燒咗佢，撈咗啲橄欖油，就喺蒙灰日嘅崇拜入邊咧，就搽喺我哋額頭上一個十字嘅記號咁樣。係啊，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係會係將呢啲棕樹枝係
仲係會有用。有用嘅，好環保嘅。好環保喎，真係，即係唔係係啦話就咁擺咗係等佢枯乾咁樣。唔會啊，就會儲埋。埋喺下一年去有呢個用途㗎。哦，係啊，所以我哋屋企都好似有10個8個呢啲。係啊，係啊，每年都要攞翻一個。每年都會攞，同埋仲要掛住唔同顏色嘅十字架嘅。係啊係啊，都係我哋一個特色嚟嘅。冇錯冇錯，好啊！咁咧我都想問一問啦，如果既然係咁樣嘅時候，棕樹主日咧，對於我哋作為基督徒有啲咩意義啊？好啦，咁我就分享下啦。咁咧就其實咧都係常常咧係俾我哋咧去諗翻，其實呢個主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咧，為我哋嘅救贖啦，為我哋嘅罪去死，跟住咧去復活。咁其實成個過程咧，棕樹主日咧就係好似係一個開始，進入呢個耶路撒冷城，跟住咧就係會一步一步咧，主耶穌咧就邁向呢一個即係去成就上帝呢個救贖計劃。所以咧都係咧喺呢個大齋期40天裏面咧，可以去到一個叫高峰期啦，係啊，即係進入直路啦，係咪？係啊，進入直路啦。對於我自己嚟講咧，即係耶穌基督除咗係我哋嘅拯救主之外，佢都係一個從天降臨嘅榮耀嘅王。所以佢昔日進入耶路撒冷嗰種咁有榮耀嘅拯救主嘅角色。其實我哋唔單止每年淨係呢一個棕樹主日聖週嘅開始去紀念，其實我哋做基督徒應該每一日都係能夠去將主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主，成為我哋榮耀嘅王咧，都喺我哋嘅信仰生活入邊去表達咗出嚟。係哇，講得好好喎，係啊，冇錯。同埋咧，我都想最後補充一樣啦，就係我都係呢個我哋作為信徒啦，一個信徒嘅群體啦。對於周圍嘅人咧，一個宣告同埋一個見證咯，咁呢樣都好緊要嘅，因為我哋都係有一個大家一齊去唱住詩，揸住棕樹枝，咁一齊去用一個讚美同埋一個嘅對上帝嗰個頌讚同埋獻上我哋嗰個嘅身心靈咧，係去為呢一樣嘢咧係去交俾上帝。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覺得我哋作為信徒咧，都係一個成個群體一個同心合意嘅一個敬拜表達。啊，琪琪啊，咁你咧對你嚟講，棕樹主日有啲咩意義咧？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嘅謙卑啦，同埋一個嘅放下。係，因為我好記得咧，之前余牧師咧喺一個棕樹節之前聖灰日嗰個崇拜嘅時候咧，我哋都係有一齊去擺低我哋心中嘅一啲嘅疑慮同埋一啲過往嘅經歷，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人生都發生好多唔如意嘅事情㗎嘛，會。咁我哋其實咧喺呢個節日裏面咧，需要放下，就學習，冇錯，去轉向我哋嘅上帝咯。係啦，冇錯，好。最後咁，我諗喺聖週嘅時候咧，喺呢度都提一提大家弟兄姊妹啦。咁我哋香港聯區喺4月2號星期4嘅晚上咧，就有一個受難節前夕嘅崇拜。跟住星期5朝頭早，我哋大家就有一個受難節嘅崇拜啦。然之後喺4月5號3日之後，就係我哋嘅復活主日。咁亦都有我哋新加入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嘅洗禮。所以我希望嚟緊喺棕樹主日跟住落去嗰個聖週咧，我哋大家都預備時間翻嚟一齊去聚會，嚟到係去紀念主耶穌係喺呢一個星期入邊咁多唔同重要嘅活動之後，嗰啲嘅紀念同埋即係真正嗰個意義喺度。好啊，即係預備我哋個身心靈去迎接呢一個聖週。都係即係好好咯，咁我哋都好希望大家一齊咧，用一個謙卑嘅心，係預備我哋嘅身心靈咧，去迎接呢個聖週，迎接主耶穌佢為我哋嘅受死、釘十架同埋復活。非常好啊，好啊，咁今日多謝你哋兩位嘅時間，多謝琪琪，多謝美元，多謝最好，多謝，祝福大家。